因為我係喺支付寶上邊買車飛，所以咧係睇得到檢票口喺邊個位置嘅。呢個13或 A 10呢度係03，哇！呢度商務啊，咁靚咯嚇。不過咧前文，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嗰個字咧應該讀循規蹈矩嘅循禮門。咁以我極為疏淺嘅學識咧，廣州一個叫津嘅菜館咧，佢都係好多美食關於蓮藕嘅，咁佢哋咧都標榜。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朝頭早啱啱過咗6點鐘。我所在位置咧，廣州南站。咁咧，我會一個人，記住一個人去武漢3日2夜嘅。咁因為咧我買咗7點鐘嘅車飛，所以咧今朝5點鐘就起身，5點3就打車嚟啦。咁咧喺屋企打車嚟到咧，都用咗50蚊不到嘅。其實都幾快嘅，不過嗰段因為太黑啊，冇拍攝啦。先揾到入站口先，慢慢講。去揾入站口之前咧，呢度必須要講一下，佢呢個係安檢啦嗬。咁原來咧有嗰啲快速通道嘅，即係你慢咗啊，咁要快啲入站咧係有快速通道，呢個幾好。第二咧，有時候真係唔記得咗帶咗啲違禁品啊，咁點辦咧？就可以喺呢個自助快遞呢度，記住係自助喎，咁啊寄翻走嘅。呢度仲有去香港西九龍添喎，不過有冇人咁早嚟呢度香港西九龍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如果見到嘅話，我應該會再買支水嘅嚇，冇帶水嚟。自助服務區嗰啲咪有咯，方便嘅。仲有廣州酒家手信添喎，買支水先。不過咧嚟到呢度啲水應該會貴啲嘅。睇先，佢係可以支持用支付寶購買，點我購買，哇！怡寶都5蚊，正常㗎啦嚇。我係想揀翻一個揾唔到嘅，屈臣氏。咁然之後就掃呢個二維碼就得㗎啦。因為我係喺支付寶上邊買車飛，所以咧係睇得到檢票口喺邊個位置嘅。呢個13或 A 13，太早應該未檢得票嘅，不過都行到去差唔多檢票站口先啦。呢度仲有個自助服務區啊！我呢個係擺身份證上去攞發票嘅，我就唔攞啦。今次有一件事情就係咧，因為呢度係有服務休息區嘅，但係咧當然要付費㗎啦。咁有2個途徑可以用嘅，第一個就付費啦嚇，第二個咧就唔需要付費，但係你有嗰啲信用卡、金卡啊，或者係電話公司、中國移動嗰啲高級會員嘅時候，真係好不幸。其實我係高級會員嚟嘅，但係因為依家太早，依家其實真係實在冇乜必要啦嚇。即使佢寫住上邊寫住全球通用戶免費，咁都不必啦。眾所周知，大家都知啊，屋企上網咧，阿爸阿媽喺肇慶住上網咧，全部都係我找數嘅。咁一個月電話費咧俾300幾蚊，咁所以咧其實輕輕鬆鬆就攞到一年應該係有8次高鐵或機場嘅會員咯。少講已經嚟到 A 13。咁肯定係未到我嗰部車㗎啦。嗱，佢開點係6點23分啊嘛，係咪？咁確認一下我嗰部車係咪喺呢度，咁就得㗎啦。已經確認過啦，嗰度寫住 G276正在候車，咁咧就應該下一個就到我咯。但係而家仲未驗得票，驗票就揸住個身份證喺度拍住入就得㗎啦。既然未驗得票，就帶大家睇下。仲有件事情咧，先頭我都唔敢影嘅，因為坐車打車落車嘅時候咧，我喺東站口落車，其實咧都有早餐賣嘅。我買咗早餐㗎啦，已經。琴晚喺聖安娜買嘅，因為好少會咁早去坐高鐵嘅，即係有人唔知道啊。嗱，喺呢度都係會有好多嘢食啦，周黑鴨啦。係啊，周黑鴨係武漢特產嚟嘅，不過我唔中意食嘅嚇。
仲有零食鋪啦。咁如果你係要坐高鐵去好遠，譬如話我坐嗰部車佢係青島嘅，咁你要坐到青島，坐到晏晝咁，梗係需要一啲零食㗎啦。呢度都係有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溫水提供啦，飲用水提供啦。但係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咧，佢哋嗰啲水咧只有熱水嘅啫。咁因為如果你帶住個杯要裝熱水，喺我哋南方其實係唔合適㗎嘛，係咪先？咁要點飲咧？咁啊，所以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喺洗手間隔離就有熱水嘅。咁你留意咧，就係一定唔好帶住一個膠樽去裝啲水咯，又或者好似我咁提早買啦，俾多少少。之外，仲有便利店啦，又係賣周黑鴨嘅喎。前邊仲有奶茶啊、披薩啊各種嘅。前邊仲有好多人喺度排隊。咁啊係啊，因為啲入站口咧，一冇人就冇人，一有人咧啲人聚住噶嘛。咁啊點解我選擇廣州南站啊？其實咧我睇過好多車飛嘅。咁咧，我係要盡量早到，我唔係要早起身，我唔係要架車快。咁我睇過啦，咁多班車咧，就係7點鐘呢班車咧，就幾乎係最早到嘅，除非我再早啲起身。好似第一班車係6點23分，其實而家都趕得切㗎，但係我冇理由將啲時間擺到咁極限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就唔揀啦，揀翻7點早啲到。其實咧6點20幾分，因為佢停喺個站點比較多啊。咁所以咧，係會晏啲到嘅。哦，呢度仲有便民早餐喎，3蚊就有個包喎。係咯，咁又唔貴喎，咖啡都係15蚊，豆漿10蚊，咁啊 OK 喎。唔係好離譜，礦泉水仲要2蚊起添，好明顯我先頭已經買貴咗啦。佢呢啲咧唔係私人做㗎。佢哋係地鐵公司，唔係高鐵公司做㗎，鐵路公司做嘅，咁幾好喎。呢度咧就係手機充電區啊，免費啊，當然好多免費嘢嘅係。但係你要識揾到咯。再往前行咧，仲係會有肯德基啦，大家睇見啦嚇。我買早餐，我肯定唔會肯德基嘅啦。有少少比較意外就係，我真係諗唔到朝頭早咁多人嘅。先頭喺路上坐的士嘅時候咧，我係打車過嚟嘅。咁啊有一點咧，大家要注意。大家都知道啊，我住喺花園酒店附近㗎啦。咁嚟到咧，其實用時係半個鐘頭到，但係咧就要行少少高速。你可以選擇唔行高速嚇，但係行咗嘅話咧，咁高速費點辦咧？就有2個辦法嘅。第一個你自己俾，司機唔俾；第二個你司機俾咗之後咧，就會喺的嗰度啊，佢要收你車費㗎嘛，加埋落去。咁啊，你哋2個協商好就得㗎啦。咁因為我手上冇5蚊紙，咁啊司機你俾啦。咁司機係唔會收錢少咗㗎，係啊。咁朝頭早嘅話，預鬆啲時間會好啲咯。其實如果晏啲嘅話，坐地鐵都趕得切。譬如話喺我屋企咁樣坐地鐵，最早一班車係6點10分，即係依家啦嚇。咁係會有少少趕唔切㗎嚇。哇！珠海嘅呢個去，前面仲有奶茶鋪喎，上面仲有蘭州牛尾。哦，呢邊仲有麥當勞，但麥當勞未開門喎。咁啊，同埋下邊都仲有個賣早餐嘅，咁幾方便啊嚇。所以咧就喺呢度同大家介紹一下，介紹翻如果大家真係以後喺廣州南站，第嗰啲站我唔知啦嚇，坐高鐵去遊玩喎，咁樣好遠途個噃，點辦咧？咁其實係可以咁做嘅嚇，但係據我所知，其實大家都唔使喺呢度出站啦嚇，喺香港都有高鐵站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過去等。原來咧，我坐呢部車最終咧係會去到青島嘅。哇！夜晚7點鐘先到。不過其實咧，如果真係要去青島咧，係唔會揀坐高鐵㗎。時間方面一定係飛機有優勢。所以咧，我認為啊，如果係4個鐘頭以內嘅咧，坐高鐵係抵嘅。但係如果超過4個鐘嘅話咧，都係坐翻飛機咯。你去青島，我諗就算加埋晚點，
4個鐘頭都到啦吧。嗱，以聽日為一個例子，如果聽日又係7點鐘起機嘅話咧，10點鐘就到啦，而且仲要咁喎，平喎，真係爭好遠，大家睇唔睇到？200幾蚊咋咁講？我算你最貴，揀呢個買都係319喎。係啊，冇錯。深圳航空仲有早餐食添，平過賽武漢。係啊，今次賽武漢咧，因為我講得決定出發比較急趕咧，買咗一等票，哇，總共要使700幾蚊啊！冇辦法，時間趕係咁噶啦。咁同埋即使唔係一等咧，都係要差唔多500蚊嘅。哇！而家高鐵真係仲貴過坐飛機，但係咁我坐飛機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如果譬如好似去武漢呢啲咧，個飛機晚點係好嚴重嘅，而且咧機場係遠過去至少喺我屋企咧，去機場係遠過嚟高鐵站好多嘅。咁啊，所以都係算啦嚇。同埋我唔係好中意坐飛機。咁啊，仲有半個鐘頭咧就開車啦，我繼續等下先。咧有咁大塊牌睇住，就一定冇遲到，有排啊！我揀錯方向啦，咁咧就當然係唔影響行程嘅，有大把時間。咁我1號車廂，我揀咗 B 入口，咁啊只能係喺車尾行到車頭咯。咁啊呢啲都冇辦法㗎啦嚇。但係如果熟手嘅觀眾應該估得到邊度係車頭車尾嘅。對面嗰部應該係去香港西九龍嘅，準備開車啦，冇錯，而家開車。咁而家開車去西九龍就快咯嚇，應該半個鐘，我睇差唔多嘅啫。01車呢度係03，哇！呢度商務啊，咁靚嘅喎嚇。不過咧1000蚊。咁我01等應該係呢啲樣吧，我估應該後邊嗰架車廂就係我㗎啦，冇乜人啫喎嚇。我終於揾到我座位啦！諗唔到成個車廂咧，除咗我，仲有另外一位乘客嘅啫啊！可能後邊人多啲啦。嗰個百零蚊咧，個好處就係咁啦嚇。第一，你係可以晾腳嘅，係啊，係咁樣晾腳嘅啊。嗰隻腳咧咪唔會攰咯。咧嗰個食嘢嗰個板啦，係咁樣嘅，係咁樣翻出嚟嘅，哇，好現代化咁啊嚇！同埋咧，佢個窗簾係你唔使起身都可以拉得到落嚟。如果怕殘眼咁啊，可以拉落嚟咯，拉翻上去咯。因為咧，佢一個窗係一個人㗎，啊，佢就唔需要擔心話啊，你拉咗落嚟後邊個歌記就睇唔到外邊優美嘅風景啦。我都唔係喎，你睇前邊個歌記有啲意見啦。佢原來你一落咗咧，後邊嗰個就睇唔到嘅。無論係2等定係1等啦，揀得到最好揀翻 F 座位啊，靠窗嘅，同埋咧。F 座位靠窗嘅咧，就你右邊得一個人嘅啫，因為有啲 A 嘅咧，據說係有2個人嘅嚇。呢個咧原來係青島鐵路局嚟運營嘅，應該冇錯吧？有件事情咧就不得不提啦，大家翻到嚟坐高鐵咧，即係一定要注意一樣嘢。無可否認啦嚇，而家即係國內發展咗呢20年啦、10年啦。係真係好多嘢靚咗好多，啊！無論係我哋國內都係咁講啦，即使好多洋人都係咁講嘅，呢個係無可否認嘅。好多嘢比以前咧，即係真係無論係衞生又好啊，基建又好，都靚咗好多，呢個係真。咁但係咧，有啲嘢咧，你自己都係要小心，包括我而家想講嘅咧，就係呢個台面呢塊板啦。無論係1等2等。或者係商務都好啦，最好咧，你要食嘢咧，你就先攞濕紙巾抹抹先。如果你手頭上有酒精嘅紙巾咧，最好一齊抹抹佢，因為咧始終工作人員咧，佢冇可能跟得咁足嘅。有啲車停一停10零分鐘就走啦，佢冇可能做到消毒做得咁足㗎。
咁因為點解我會咁講咧？我喺社交媒體見過，嗱人哋係冇問題嘅，佢係可以咁做，佢成隻腳擺埋上去。3打3房專項行動。如果你想將食物擺喺上邊，直接擺唔好，手掂過再掂食物都唔好。第一步先抹下，起碼自己安心啲。冇講話喺外邊啦，就算你自己喺屋企都要洗手食嘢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咧千祈唔好見到啊咁乾淨唔洗啦，不必。包括我而家坐緊呢個位咧，其實咧大家見到係咪挨後咗少少嘅？我唔係講話阻住後邊嘅人，而係咧我嚟到嘅時候咧，佢都仲係咁樣挨後嘅，即係工作人員咧係真係好繁忙，佢連撳翻好張凳都冇時間嘅。我講話要清潔下啦，係咪？抹一抹安心啲嚇，呢個唔係廣告嚟嘅。話我發現咧，只有嗰個位係有充電嘅啫，有個插座嘅啫。我坐喺呢度冇，唔係呢度有。呢部車開車啦，隔離嗰部咧就係廣州東站嘅啦。但其實咧佢兜一轉潮汕同埋梅州先翻嚟嘅，要好似5個鐘頭。不過我廢話少講啦，我而家食少少嘢先，食完嘢之後瞓一瞓，因為今朝咧5點鐘未夠就醒啦嚇。3個幾鐘頭都有排瞓嘅嚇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已經過咗10點半啦，大概仲有15分鐘到啦，咁啊已經到站噶啦，都幾快嘅。全程咧都係300，埋站埋2-3個嘅啫，應該係塞埋咗3個站嘅，真爽。咁仲有咧有小禮品送嘅喎嚇，不過係因為架車係青島開出嚟㗎，咁即係屬於山東嘅鐵路局啦，所以咧啲小禮品都係山東嘅，而且呢度仲有支水添，都係山東嘅。呢個袋住啦，慢慢飲。應該叫虎踞泉吧？睇唔到添呢度虎踞泉，唔知啱唔啱啊？呢啲我好討厭呢啲反人類嘅設計嘅。其實佢想表達啲咩㗎？咪又搣爛晒，係咪先？咩咧？有啲紫心酥啦，果皮丹啦，呢個係白桃塊啦。牛肉粒啦，同埋餅。我對武漢嘅認識，其實我係第2次嚟嘅，應該係上一次咧上一次我嚟嘅時候，個女仲好細，都係一個人嘅。咁然之後都係住喺江漢路步行街附近嘅。咁今次都唔例外，因為我淨係識嗰度嘅啫。然之後我 book 咗呢個酒店，吉子武漢江漢路步行街酒店。咁佢咧係好近一個地鐵站，叫做我唔知有冇讀錯啊嚇。其實我俾人教育過讀錯嘅，呢個叫頓啦，我暫且讀啦，可能我讀錯嘅頓禮門啦嚇。H 出口出嚟，咁因為我上一次嚟咧，佢呢個地鐵站已經係有嘅。當時我記得係唔知坐地鐵坐到邊，然之後轉車嘅咯。唔係好記得啦，真係太耐嘅事啦。嚟到呢度咁啊，行過去應該好近嘅啫。原來呢度仲有一個江漢路地鐵站，有交匯站線喎，應該幾好吧？而且呢度附近仲有星巴克，咁應該都 OK 嘅。武漢係食咩嘅咧？武漢咧其實食嘅嘢唔係話好辣嘅啫，同埋喺我心目中武漢呢個城市咧係幾似廣州嘅。首先第一佢係幾有歷史嘅嚇，第二咧都係啲推翻滿清嘅基地。即係廣州啦、武漢啦，因為武昌起義大家哋都聽過啦。黃花崗起義都聽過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同志仍需努力，最尾推翻咗滿清咧，應該就係唔知第10幾次起義，去到武昌嗰次起義嘅時候咧，滿清就終於滅亡咗啦。係啊，咁嘅。咁同埋佢哋啲食物係會比較多碳水嘅，就唔同話廣府嗰啲就細細碟細細籠嚇，好滋整嗰種咧。我自己係廣州人啦，咁講，佢哋嗰邊人唔同嘅，譬如話炸糯米雞啦，炸糯米雞你真係諗唔到嘅，好多嘢都係炸嘅。同
埋佢哋嘅飲食文化咧，最主要集中喺早餐嗰一段。咁我係有了解過嘅，點解係會咁咧？首先咧，佢武漢呢個城市啊係喺長江流域嘅，咁咧一路往西咧就可能去到重慶啦，往東咧就去到上海啦。咁佢咧係好多個省份嘅周邊嚟嘅，咁咧佢哋係一個好多城市需要經過武漢嘅先去到其他地方嘅，大概就係咁啦。我長話短説，咁咧佢哋咧就好多搬運工人，咁咧搬運工人要食得飽噶嘛，係咪先？唔同話我哋廣州嗰啲飲食啦，真係有好唔同嘅。廣州嗰啲就係一個大少爺，起身玩完龍雀咁咪去飲茶咁啊，所以先出現咁多點心細細件啦。佢嗰邊咧就唔係，佢嗰邊咧就係搬運工人啊，所以咧早餐就會食得比較飽嘅，所以譬如可能有啲嗰啲叫咩麵啊，熱乾麵啊嗰啲咧係會撈嚟食落好多嗰啲麻醬嘅，又或者一啲叫豆皮嘅東西咧，就係將一啲糯米啊攞個蛋咁樣夾住咁去煎嘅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，大多數佢哋飲食文化都集中喺早餐，甚至乎我相信咧，我去到武漢呢幾日咧，應該係會早餐同中午連埋一齊食嘅嚇。食完就去旅遊景點，我嘅計劃係咁嘅。咁然之後，同埋嗰邊咧都係會有好多民國嘅建築物係好有西洋嘅風格嘅。據說咧喺國內啦內地啦一個就廣州啦沙面啦一個武漢啦、天津啦、上海啦，呢幾個城市係有好多呢一種咁嘅建築物，而且係而家仲用緊嘅嚇。咁遊客亦都係會比較多嘅。基本上我知道嘅就係咁啦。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不過咧，我訂呢個酒店咧嘅時候咧，又發現一個小問題啦。不過訂呢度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原來咧喺武漢站高鐵站去到呢個步行街咧係要1個鐘頭嘅地鐵嘅。咁我覺得咁早坐地鐵都冇問題，因為我11點鐘去到又坐完地鐵大概12點都可以接受，係咪？去到再講啦嚇。終於嚟到啦！第一件事咧係要着衫，有啲凍，即係我哋啲廣州人都係怕凍㗎，係嘛？肥仔都要着翻件衫先得啦。好在啫，老婆提醒我咁都算幾舒服下嘅，又唔係話好似上次咁樣灰蒙蒙嘅天氣我哋行啦。咁我繼續行啦。咁呢個車啱啱到，原來佢咧唔係復興號嚟㗎，原來咧係白色呢種和諧號嚟嘅，咁都算開得快啦。復興號嘅車廂應該會舒服啲嘅，即係再現代化啲嘅。但係時間就唔會話嗰啲會快啲慢啲，其實我認為都差唔多。不過嗰啲好似可以開到350大停嘅車站會多啲咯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坐地鐵呢度都係有地鐵站嘅，咪應該就叫武漢火車站地鐵站吧嚇。唔使安檢嘅，去到再講。果然快行咗冇2步啫，已經嚟到呢個應該叫出站口吧。咁上邊係有指示邊度去地鐵站嘅。一直行睇唔睇到個 M 字？佢個地鐵咧嗰個標誌咧係咁樣嘅，5號線冇錯啦，我係5號線轉2號線嘅。多年之前咧第一次嚟咧，當時仲未有地鐵㗎嚇，呢度仲未有地鐵㗎，咁要坐大巴㗎，都幾頭痕㗎。坐完大巴嚟仲要再轉地鐵，咁而家就方便咗啦。梗係唔夠廣州南站大，通常國內呢啲事情都係咁㗎，越遲起越大㗎嘛，係咪？呢邊又有真功夫啦，又有
又有呢個係飲奶茶㗎，應該係吧嚇。仲有牛肉麵大王啦，呢個係呢個唔知食咩便利店，同埋鴨脖咯，好多鴨脖嘅佢哋呢度，但我就唔係太喜歡。要彈下佢哋嘅地下先得啦，即係點講咧？始終佢都唔係話新起嘅，所以咧唔係好平整啊，凹凹凸凸啊。咁係我梗係作為一個廣州人，梗係廣州咩都好噶啦嚇，好正常嘅啫。佢個地下咧係一路推咧係會凹凹凸凸嗰種感覺，咁自己小心啲就得㗎啦。咁係嘅，真係冇廣州咁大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好似呢度個站起得早過廣州㗎嚇，唔知有冇記錯咧？一邊叫一個。佢哋呢度個地鐵係要行翻出嚟半戶外嘅，就唔同話好多大城市咁樣嘅咧。好多城市咁樣咧，係高鐵站下邊直接轉換得到嘅。咁或者有我唔識啦嚇。呢度坐地鐵，但我相信係冇嘅，只有呢個地鐵站口嘅。咁咪即係意味住我又要安檢咯。唉。呢度落咗嚟地鐵呢度啦，原來咧水係唔使安檢㗎，比較有趣。咁我哋會去到呢個積玉橋嘅地方，即係2號線換乘嘅，咁啊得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原來4號線咧係唔喺呢個站入㗎嚇，都比較奇怪。應該係4號線會方便啲嘅，喺高鐵站裏邊就有㗎啦。不過我揾唔到咁解嘅啫。咁啊呢個就係地鐵個樣啦。呢個應該係始發站嚟嘅。咁啊一路去到酒店咧係需要1個鐘頭嘅。咁同埋呢度地鐵站有咁樣有水飲㗎喎。實在有趣啊！請注意安全，上下列车时請先下後上，注意站台與列車。of Wuhan Railway Station is approaching. For your safety. 終於嚟到呢個叫積玉橋嘅站啦！咁我仲要再坐2個站先至去到我要去嘅地方嘅。咁啊上車啦嚇，2個站好快嘅過江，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嗰個字咧〜應該讀循規蹈矩嘅循禮門。咁以我極為疏淺嘅學識咧，我嘅分析係循規蹈矩啊嘛。咁啊禮貌個禮啊嘛，應該喺粵語咧係讀循禮門，而唔應該讀盾禮門嘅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地鐵站，我哋揾 H 嘅出口出去，做完一個 room tour 入咗房之後咧，我哋就出去食嘢，因為已經好肚餓啦。咦？點解冇 H 出口嘅咧？咁有趣嘅咧？呢度 H 出口，一直往前行就到嘅啦。辦咗入住啦，超級快。咁咧，我係訂咗1晚嘅啫。可能會喺 APP 上邊訂多1晚嘅。咁啊，睇下間房咩樣先嚇。18應該係呢個方向嘅。哇，好方便喎，就係呢度啦。等我入去睇咩樣先啦。呢度咧就近步行街，咁啊價格咧都要使到300蚊嘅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得1個人啊，梗係揀張單床房、大床房嘅。但係咧，同之前住佢哋吉子水晶酒店一樣啊，都係冇辦公台嘅。呢個真係要彈下嚇幾次㗎，你已經呢個可能係我問題啦嚇，因為就我唔知點解啊，冇咁商務吧。然之後電話啊各種都有啦。變出去咧就係居民區啦。
咁啊，隔離嘅步行街，哇，仲整緊嘅咧嚇，唔會好嘈吧？方便咯，喺地鐵站落嚟，簡簡單單同大家睇過就算啦嚇。或者住咗一晚，聽日再算啦，因為聽日仲可以改嘅。我肯定係會留喺武漢3日2夜嘅。咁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應該去到最後一日，我要睇實際情況，我會去岳陽市行一行嘅。咁究竟喺嗰度住一晚啦，抑或係點樣，我唔知嚇。可能會住一晚，星期5先翻去都唔出奇，因為咧，琴日咧我同個女講話嚟湖北武漢嘅時候咧，佢就突然間講咗岳陽樓3個字，因為有睇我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我個女咧就懶文學嗰啲少女嘅，就成首古詩背晒出嚟，而且咧佢唔係淨係背得個古詩，好似我呢啲咧就背都背得到嚇，唔係背唔到，但係咧後邊嘅古仔咧係唔知講咩嘅嚇。我女係知講咩，即係佢咪大體講得出咁樣嘅。咁佢話可唔可以叫我啦過去探下路先，等到暑假嘅時候或者寒假啦嚇，應該係暑假多嘅，寒假我哋唔會往北邊行嘅。帶佢去睇下咁，都可以嘅，因為喺度過去都係個零鐘頭車，而且喺嗰度咧係直接有車翻廣州，就唔使再翻嚟武漢，跟住再落去咁咯。我嗰啲到時再講嚇。呢個酒店係用咗317蚊，車呢度睇唔到嘅，就係呢度啦，317，好似性價比唔算太高啊。同樣都係有水啊，肯定噶啦嚇。呢啲都唔會冇噶啦。咁啊，煲水嘅壺啦、杯啦，同埋呢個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房間裏邊有呢一種燈嘅，好奇怪嘅感覺咯。同埋呢度有一個音箱嘅，2支水，但係房間唔算太大。之後洗手間呢度係，個便係好普通嗰種啫嚇。但係咧有一點我唔係好中意，就可以望到張床，一間係得我一個人冇所謂啦嚇。即係如果但凡多一個人，即使嗰個係你嘅最親密嘅伴侶，即使太太都，你冇理由咁樣睇到㗎嘛，大佬。不過有得落點嘅嚇，但係我就好唔中意呢種設計咯。為什麼咧？甚至乎，如果我喺度沖緊涼便嘅時候，嗰個窗對面有個人睇到我，咁咪哇！真係唔知佢驚啲定我驚啲啦。又落翻啦。沖涼呢度嘅話，呢度都係可以俾個 like 㗎啦嚇，即係跟得翻足就係唔會可以倒得到其他嘅液體落去咯嚇。呢個係鎖住嘅，呢個幾好，即使唔滿都冇問題，我接受到。後嚟我就要去食我嘅午餐啦。咁啊，先頭坐高鐵嘅時候已經揀咗幾間，咁我唔會食嗰啲小食啊，坐喺路邊嗰種嘅，我會揀個餐廳坐低點兩味餸咁樣嘅，因為即係肚餓啊嚇，嗰啲留翻聽日再食。咁啊，食完中午飯之後咧，大概2點鐘到啦，或者甚至乎會3點，咁我會去啲旅遊景點行下嘅，咁啊做好晒功課㗎啦嚇，到時再講。終於嚟咗餐廳啦，咁啊坐低點餐嘅，唔係食嗰啲小食。咁據說咧，湖北菜蓮藕係好出名嘅嚇，咁仲有魚都係唔錯嘅。必點推薦鮑魚仔呢啲不必啦，呢啲基本上都唔睇啦。話梅糖醋排骨、肚鴨，哇！魚頭唔係喎，都係辣㗎啦。仲有燒鵝啦，果盤啊，咁有趣嘅咧嘅點菜，涼拌毛豆啦，辣椒炒肉啦，呢個我想試下喎，反而冇鯧魚啊嘛，應該唔辣㗎吧？我覺得應該係要一份嘅，一場嚟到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蓮藕湯據說都係要嘅，但係呢個會唔會太大份咧？雞中翼呢啲就不必啦吧，麻婆豆腐呢啲不必啦吧，三鮮丸、娃娃菜、基圍蝦、牛三鮮會唔會係？牛三星咁㗎，我估啊，咁應該都係叫返啲主食方面有白飯啦、咖喱炒飯啦、牛肉餅啦，呢個係我以為嗰啲小籠包唔係，
其實我係想食個小籠包，但係似乎呢度冇咯。仲有烤羊排、蓮藕湯，哇！會唔會太大份呢？咁我飲得到幾多算幾多啦嚇。上次嚟咧，可能啲餐廳冇咁多呢啲數碼點餐，其實我都係未食過呢啲好地道嘅湖北美食嘅嚇。咦，嗰個武昌魚唔見咗嘅，唔見咗啊！難道一轉頭就沽清？咁冇辦法喎，我有葱燒武昌魚，過落好單啊！講下由高鐵站出嚟呢一段，如果各位觀眾想嚟武漢遊玩，又想住喺呢一區，其實呢一區 OK 嘅，因為你啱啱嚟到武漢咧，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啊，住呢一區冇問題嘅，因為老城區啊嘛。但係咧，坐地鐵我真係唔贊成，因為落到地鐵之後咧，首先你喺高鐵站出嚟去地鐵有一段，嗰段咧要咁樣冇得喺地鐵度換乘嘅，然之後咧去到地鐵嗰度出嚟，又係要搬行李嘅，即係我一個人男嘅搬咧冇乜問題，如果你拎住好多行李咧係幾痛苦㗎。咁我建議你打車。嗱，你睇下依家打車都係特惠快車啊，35蚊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真係唔係為咗慳錢嘅，而係即係想體驗多啲。而且好老實講啊，如果講體驗打車，亦都可以睇到好多風景啦，係咪？大家記住啦。酒店方面咧，我而家仲考慮中，因為嗰度不如我理想，或者試多啲唔同嘅酒店，因為武漢呢個城市係好有趣，佢俾條河咧分咗3部分嘅。咁啊，先唔講郊區嗰啲啊，一個係武昌，一個漢口，一個江漢啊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就係呢幾個區。咁我應該係喺左邊嗰個區嘅嚇，即係因為佢長江係將佢分成好似係東西兩邊嘅，我好似喺西邊嘅嚇。咁聽日就算啦，酒店嗰嘢食就到咗啦。即係我保證咧，一定係食唔晒。首先咧，有湖北好出名嘅一種食物咧，即係藕湯啦。哇！你多到湖北啲藕係靚嘅，我真係只有南沙可以攞出嚟傾下嘅啫嚇，真靚嘅。咁但係呢煲藕湯咧，即係連埋我老婆連個女嚟都食唔晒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條魚啦，呢條咧叫做武昌魚啊。咁係點咧？其實我係唔知嘅嚇。叫葱燒武昌魚，喺廣州一個叫津津嘅菜館咧，佢都係好多美食係關於蓮藕啊。咁佢哋咧都標榜係由湖北運過嚟嘅，每日新鮮運過嚟嘅咁講。咁咧即係講明咧，湖北啲藕咧係真係出名，而且蓮藕咧有個好處咧，涼血。我哋南方人食多啲就啱噶啦，平時食咁多熱氣嘢，哇！好大嚿喎，你見佢啲蓮藕，再不少少湯。而且咧蓮藕咧佢嘅鈣質係好多嘅，話好似喺度賣緊廣告咁啊嚇！早幾日啫，我哋喺西朗市場買餸嘅時候咧，個醫啊講，當然係冇醫學根據，一切以醫生講嘅為準啦。佢話：哎呀，我糖尿病幾廿年啦，食蓮藕就得㗎啦。咁即係我其實唔係好信嘅。咁但係睇見阿姨咁精神咧，即係你話醫唔醫到病冇可能嘅，醫得到發達啦。但係你話糖尿病人食咗會唔會有好處咧？咁我相信應該都會有嘅。佢咁多澱粉質喎，其實我又唔係好明。唔好理佢啦，聽醫生話嚇。睇先。湖北嘅藕咧，我認為佢係粉過南沙嗰啲藕喎。南沙咧，可能因為近出海口嗰啲水鹹啲啊，我估嘅啫。咁佢咧都係要喺嗰啲河裏邊啊、淤泥裏邊先長得大嘅。你係用呢隻筷子咧就可以夾開到嘅。南沙嗰啲咧，有時候未必得㗎嚇。沙嗰啲咧炒好食，
或者切片，好爽脆嘅。湖北呢啲咧就煲湯好食，好熱啊！呢度咧要彈下，呢個我唔會再飲嘅，我保證。首先佢冇問我喜歡飲咩茶，都冇問題嚇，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啲都係我哋廣東人啊、廣州人啊，即係奄尖啲嘅，好似洗鑊水咁。茶咧好似係喺個鑊度洗咯，我唔知佢咩茶，我飲唔出啊。但係咧，好似係真係洗鑊水咁嘅味嘅話，我真係接受唔到，或者可能我唔識啦，又或者係好靚嘅，我唔知啦嚇。但係個蓮藕就真好食嘅，嗱啲茶我就唔得啦嚇。繼續食蓮藕啊！藕斷絲連。如果攞嚟形容一對戀人咧，咁就唔好啊！既然都分開咗啦，仲要有絲連做咩？但係如果形容一個蓮藕咧，就有呢啲絲先至代表靚嘅。當我飲完第一碗啦，果然好啊！嗱，靚嘢係咁啊，佢上邊咧仲有一層嗰啲以前細個咧飲牛奶啊，咪有一層膜喺度嘅，佢擺落咗咧都係有。我揾嚿骨食下啦，哇幾大嚿！呢個應該係豬骨嚟㗎嚇。好多人話咧，武漢人啊飲啖湯咧就得㗎啦。我覺得呢樣嘢咧都似我哋廣府人，我哋廣府人又好中意飲湯。同時呢條魚咧，其實下邊有幾盞燈喺度加熱緊嘅，但係咧好似仲未有咩動靜。我決定再等一等，飲多碗湯先。佢啲蓮藕咧係好容易爛嘅，相比起我哋南沙蓮藕，同埋咧啲我冇記錯，應該係津津菜館都係食到咁嘅。佢係咧，首先你要筷子功好叻先得㗎。嗱，好似呢一部分咁咧，佢係有呢啲管咧咁樣可以夾得到，慢慢分翻開。南沙嗰啲就爽口嘅，炒起身好食嘅，啲係粉啲腍啲。到嚟咧，可能呢條魚開始有啲喐動啦。咁咧就試下佢咩味啦。食魚咧，我並不是太擅長嘅。如果唔係咁出名，而我又未食過咧，應該都唔會食嘅。咁佢應該係如果用我哋廣府嘅做法咧，應該叫有少少似煎封咁啊，即係佢輕輕有煎過嘅。啲魚肉係實淨嘅，唔係嗰種我都唔知叫咩魚啊，桂花魚嗰種咧，好滑嗰種感覺嘅，比較清淨。呢啲煎封，眾所周知我唔係一個擅長欣賞魚嘅人啊。因為食落咧，其實又冇想象中咁實嘅喎，啲肉都幾滑嘅喎。咁同埋個汁底咧係有少少辣嘅。你話係咪新鮮咧？我真係食唔出嚟，唔好意思。我傾向唔係居多咯，但係啲肉又冇泥味嘅，我根本食唔出咧，嗰啲骨咧係嚟自佢個皮啊，因為佢魚鱗應該有刮嘅，跟住不過有冇魚鱗我都唔知啊，嗰種感覺啦。通常咧，我哋啲唔識食魚嘅人咧都食個背脊嘅，骨少啊嘛。咁咧，但係咧識食魚嘅人咧又話其實咧個魚腩先至冇骨㗎咁。又試下個魚腩啊，都有骨啦！嗱，你睇，仲多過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仲多過老婆平時同我去食嗰啲桂花魚啊嗰啲咁樣樣咯。我哋啲人都一唔係食紅衫，一唔係食鯽魚嘅。佢冇泥味啦。但係一樣係冇辦法改變到我唔中意食魚嘅呢一個習慣啦嚇。其實我老婆係好中意食魚嘅，平時我哋出去拍嘢咧係佢就我嘅啫。爸爸落咗嚟買杯嘢飲，咁啊講下啱先個餐，個魚冇問題㗎嚇，都其實真係比想象中滑，即使佢係用咁樣煎封嘅形式咧。啲魚肉都係好滑嘅，不過骨真係多。我係一個唔中意食魚嘅人嚟嘅，我都唔記得上一次食魚係幾時。哇！嗰啲骨慘住個喉嚨，爭啲。不過啲骨好幼嘅，冇事。咁至於個湯又非常之滿意，完全達到我標準，甚至乎超過我預期添。
嗰種好濃嘅感覺，但係又唔會過咗嗰種咯，非常之好。不過有個小問題，唔關餐廳事，我唔明白點解呢度咧，佢哋唔係好中意開冷氣嘅。其實今日都算凍啦，室外氣温正午啊，而家得21度嘅啫。其實呢天氣喺廣州好涼爽嘅。咁但係咧，先嚟喺餐廳咧，我食到一路抹住汗一路食，即係可能飲湯啦嚇。包括我而家喺呢度咧，如果喺廣州咧呢度啊，大家明咩地方啊？星巴克啊，係好凍㗎，去到夏天嘅時候，佢根本都唔係賣咖啡，係賣冷氣啫嘛。喺呢度咧，好似冇開冷氣咁嘅喎，上邊又確實有冷氣㗎噃。另外我唔知美心點培訓啦，即係可能睇唔到嘅。咁啊係嘅，我第一次嚟。咁我叫咗杯星冰樂，近排出翻款新嘅拖肥糖星冰樂，咁啊試下啦。其實我都飲到都唔知交咗幾多錢喺度㗎啦。我先頭嚟到咧，我就想揀一杯冇咖啡嘅，冇啊點算咧？其實拖肥糖星冰樂都 OK 嘅。咁通常我哋係會用 app 嚟，因為充咗值啊，有優惠券啊、儲分啊各種喺一齊做嘅。咁啊落好晒單嘅話，要星冰樂喺裏邊扣錢，咁講完嗰啲嘢啦嚇，又用會員卡啊各種嘅。姐姐同我講話冰沙嚟嘅喎，我真係呆咗。大佬，我飲到咁樣，我未知佢係冰沙咩？我已經飲到咁樣啦，即係梗唔算好叻嘅。上邊仲有一個 level，都仲要好遠先去得到。咁但係未至於到唔識飲啊，係嘛？咁佢同我講話冰沙都幾搞笑，唔好理佢啦嚇。可能得一個人比較忙啦。上次去到珠海就好蒲。珠海上次我喺個老婆瞓醒覺，個老婆咪話夜晚冇瞓，我朝頭早出咗去嘅，但係嗰日冇帶攝影機冇拍攝，我去星巴克坐。流利的粵語，無微不至的服務，咁然之後咧，我仲要喺嗰度坐下先，跟住佢搬埋台俾我，真係非常之好啊！邊度充到電啊？邊度各種非常之好，即係唔知啊，可能個別案例啦嚇。佈置都係冇咩唔同嘅，一樣嘅，都幾忙咯，幾辛苦，得嘅一個人。但我杯嘢做到一半又走咗去落單啦，都走咗一朝早啦嚇。而家翻酒店坐咗先，繼續飲用我呢個。其實咧，我係翻去剪片嘅，咁啊稍作休息，大概最遲啊嚇，我講最遲，4點已經係好悶㗎啦，我就會出嚟外邊行嘅，咁或者3點零啦，到時再算啦。會行下啲旅遊景點咯，係啊，行下啲江灘啊咁咯，到時再講啦，下集見嚇。邊應該係我住嗰間酒店喎，個外表係咁樣樣。